好，再翻到嚟練槍嘅時間啦。咁就今次係15分鐘啦，因為4小時打方向都打過晒一次啦。咁就拍翻啲大位先，睇下先。4小時，哇，去到25年啊，15分鐘真係近好多啊！咁就拍翻啲大位先，呢度啦，都好遙遠啊呢啲，拍翻啲近啲先。前頂啦，睇下先有冇互換過咧，冇互換過。呢度啦，揼落嚟車上去踩一踩，但係前頂都必須要關注。跟住呢度有一個大停動啦，但係又冇 retest 過啦。呢度有個真空嘅位置，呢度啦，呢度嘗試有個 retest 啦，但係冇發生過啦。互換都一直都冇噶啦，咁就睇近啲先。頂睇先 SVP 呢度冇重疊喎，哇！會唔會真係掃到落嚟咁低啦？有機會，呢啲都唔係啲咩支持，或者等佢行咯，落到嚟呢度踩一踩行咯。好，跟住收翻先，4小時啊，一樣啦，真係密集嘅喺呢一度咯，真係密集喺呢一度，呢度可能勉勉強強啦。但係如果打15分鐘唔會行咁遠嘅喎，15分鐘唔會行咁遠就打個近嘅咯。OK，咁我收翻呢個先，咁就 volume profile 呢度啦，跟住拉多個先，成段歌啦，睇下先。起點呢度啦，最起點呢度掃落嚟，呢度係一個密集啦，跟住呢度係一個密集啦。咁即係其實我第一槍係擺呢度啦，跟住手近啲啦，手呢度啦，呢度都係一個禁區啦，希望佢擋一擋啦，呢隻腳。咁我手呢度安全啲，但係好似手呢度又手呢度，咁好遠喎手得。咁算啦，呢度啦，如果我死咗就再入翻啦。咁都係打翻上邊嘅。跟住下一個位係呢一度，呢度啦，下個位呢度啦，擺定先啦。到跟住手呢度，OK，擺住先 ，OK，好。跟住而家喺呢度個頂，再睇細啲先。冇喎，冇嘢睇喎。咁就睇時間先。而家呢個時間點係禮拜二朝早。禮拜一發生咩事先？禮拜一，睇翻4小時圖先。4小時圖而家係4小時圖係呢一支巴。4小時嘅 range 喺呢一度，15分鐘睇翻先。咪住先，有冇睇錯啊？4小時3128咁窄，4小時就係呢個位。OK，咁就再睇睇先。
呢度係平底，見得到啦。呢度有個平底啦，跟住佢係咁樣洗落嚟，再換上去嘅。OK，跟住呢度都係有個力量啦，呢度有個力量啦。咁上升618都係喺呢啲位置啦。上升618呢度做個 M 頭懟落嚟，再嚟 M 頭。咁上邊打上去2B 落翻嚟，突破唔落嚟回測，繼續延續向上，又或者呢度打穿呢度睇動能。OK， 3個路線睇下先。咁禮拜一係做咗個咩嘢嘅先？禮拜一，咦？哦，係喎，15分鐘好近。OK，呢個係禮拜一嚟嘅。OK， 即係呢個係禮拜一，呢個係禮拜一得。咁就禮拜二睇下佢做啲乜啦。大力懟落嚟，橫行，但係有啲向下嘅力量啦。咁呢個亞盤嚟嘅，亞盤，呢個關鍵啦。佢決定收翻晒落嚟做個2B，定係突破回測繼續向上？收針呢度618咗向上，等繼續向上嘅10點，冇啊，冇回調啊，冇回調做11點到12點呢啲比較弱啲啦，流動性低就唔會話太大波幅啦。OK， 進入1點就開始有啲動作會做噶啦。2點啦，呢度收針 OK， 呢度清晰啦，大支啦。然後咁當然可以繼續睇呢度嘅618啦。咁我就拉一拉先，翻嚟呢度，好合理，翻嚟呢度，咁就都係咯，喺呢度咯。咁我試一個先啦。咁手近啲1:1容易達成啦。手呢度1:1好遠喎，亦都翻嚟呢度。守翻佢自己呢度啦。咁1:1容易去到呢度都合理嘅，咁就好啦。睇佢做啲乜啦。歐盤延續向下啦，入咗，1:1咗啦。食半推正常嘅，必須嘅。咁跟住佢射到嚟呢度，呢度都係一個阻力地帶。我食把留意啦，行到嚟呢度，因為佢行得太快咧。其實我正常1:1就食半推啦，自動做咗啦。跟住呢度就食把留意，跟住再睇下上面呢度有冇啦。咁樣或者呢度咯，睇下佢有冇先。我唔做延續突破跟進啦，即係唔做順勢加倉啦，因為佢呢支打落嚟好大力。揩唔揩得中 ？OK， 揩中咗，我 miss V 咗啦。好，咁就睇下呢度行到尾盤，即係呢歐盤懟落嚟，跟住做咗個橫行，呢度橫行啦，跟住
尾盤都接近，哇！呢啲時間2點12點做唔到咯喎，做唔到咯喎12點，即係要 next day 嘅咯喎。咁換咗上嚟啦，呢度個重要位置換咗上嚟，跟住喺呢度，我決定掛唔掛盤做咧？我掛盤做啦，我掛盤做呢度啦。好，跟住睇下佢要飛到第二朝啦，8點啦，當8點見到啲咩？OK， 8點喺呢度，咁就望一望先，佢有啲咩嘢出咗嚟咧？呢度咁樣，去返4小時先。佢上一支燭喺呢度，佢打穿咗。OK，咁即係咁樣，然後懟上去，等等啊，分析下先 ，update 翻個位置先。呢度一大嚿，向下就落嚟呢度。即係如果以大 time frame 睇就呢度，喺呢個角度睇就係踩咗呢度向下。OK，咁如果呢個角度睇，得呢度係集中，即係呢度要震一陣先，未有嘢睇。突破啦，咁就上呢度睇會有冇機會上添。上呢度我就，咦，哇，2支上到嚟，我等下跌嘅嘢。11點、12點唔做嘅，通常個流動性好低嘅，即係你入咗都係喺度等啊。OK，好，咁佢見到佢落晒嚟啦，都係呢度。點入咧？回返呢度互換咯，回返呢度互換咁樣。睇先，1:1好遙遠喎，等，睇下歐盤發生咩事先。繼續落，抽針上3點，抽返上嚟。好，望一望先，睇下佢有冇啲咩唔同嘅先。呢度真空，佢想上返嚟，咁即係喺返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有啲機會啦。咁我等嘅，因為佢上嚟呢度連續3支啦，都大力啦。等嘅，唔係即刻入嘅。OK， 2腳有冇？哇！經驗不足。好，繼續啦。我冇呢個冇啦，判斷唔到啦，就冇入到啦。
跟住呢度又上翻嚟，咁呢嚿都死硬㗎啦，下邊呢嚿都死硬。咁我而家等尾盤啫，7點半，等尾盤啦，尾盤做個回調啦。嗱咁，但係其實咧話雖如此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橫行嚟㗎嘛。咁不能夠橫行中間做又冇乜好處。等美股開市嘅時候，佢做一個洗倉嘅動作啦。9點半 ，OK。嗱咁呢個懟上去收針，大力一支懟落去我就做，或者等佢橫行打頂再落翻嚟2B。咁佢大力一支啦，又收針未啦？未見到強勁嘅動能咯。尾盤等陣先，我睇翻4小時先。4小時係打緊，等陣先，呢個跌咗先，阻住咗。打呢一支 ，OK。所以而家攻擊緊呢一支，上去2B，落翻嚟入。11點，尾盤冇力添。星期三尾盤冇力，係咪星期四有數據咧？呢個唔入㗎，呢個要睇㗎。咁行到去12點啦，瞓覺啦，所以之後嘅嘢都唔關我事啦。即係等到第二朝啦，飛啊！等到第二朝，FOMC，咁 OK 啦，更加要避添啦。FOMC 好，第二朝啦，見到第二朝幾點？7點，已經一嘢要上攻啦。望一望先，望一望先，睇下先個集中區域喺呢一度，冇乜嘢睇，全部集中區域都喺晒呢一度。咁啊，睇近啲咯，睇近啲啊。呢度冇乜嘢睇喎，冇乜嘢睇喎。好，再睇埋開市前呢支同呢支 ，OK，咁就收翻落嚟就向下做啦，冇乜嘢睇。踩啦，回踩，好，呢度回踩，唔做，9點幾10點，兩腳啦呢度，兩腳啦，11點，跟住呢度係集中區，望多少少先。呢度會唔會有個支持咧？618兩日618向上，會唔會有個支持咧？呢度觀察下先，呢個位置觀察下先。好，繼續睇，進入11點低流動性啦，12點都係啦。好，咁進入1點啦，準備進入目標位置啦。
有冇反應咧？呢一刻冇反應，都係呢個目標區間啦。呢度咁樣懟落嚟啦，望一望先。開始累積咗多咗單啦，會唔會呢度向上，跟住再回調向下咧？望一望先。咁佢會唔會係有個有力嘅支持位咧？關鍵係在於呢度啊嘛。即係除咗睇呢啲嘢之外，都要睇翻 basic 嘅嘢。basic 嘅嘢係呢度一嚿橫行，價格互換區呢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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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價格互換區係呢一度。咁使咗呢一個飄絲位置，會唔會上翻去再抽落嚟咧？有機會。咁我如果守係守呢個中軸，擺一擺先，睇呢個跌咗先。而家買翻向上，跟住如果守呢度啦，落，跟住目標係打到嚟呢度嘅啫，呢度啦當唔夠1:1，唔值得做，唔值得做，咁就繼續等啦。呢度2點，睇歐盤先，落多支落嚟，咁呢度中軸有支持喎。如果咁樣守呢支針，咁樣上就值得做，但係佢未有打破慣性，未有打破慣性。咁我望一望睇下佢嘅力量有幾多先，未得。呢度再嚟啦，618啦，但係我見到呢個力量唔算好強勁咯，所以唔做，繼續等啦。佢動爆呢支我就做啦，未得啦。呢度動爆呢一支做，守呢度，咁就1:1啦。呢度係歐盤時間，死咗啦！橫行啦，咁就下邊呢度多，再睇先，冇乜諗法，繼續睇呢個爭啲嗨到啦，嗨到，哇死埋，直接打爆埋添。咁仲有呢一個啦，去到呢度，睇先，呢個係尾盤時間啦，入咗啦，跟住都係慣例1:1要食噶啦，1:1要食，跟住 and then 咧打到去邊咧？打到嚟呢啲位食8留意啦，跟住望下先，係啦，中個飄絲位啦，跟住睇跌斷落嚟嘅能量係咩先？中晒啦，呢度400留意啦，如果唔得嘅就基本上要向下做噶啦，開始向下做。幾點？10點半。11點。12點冇啦，12點瞓覺，咁就飛到去第二日嘅朝早嘅位置啦。朝早嘅位置呢度，好，咁跟住又睇翻
上一支4小時係呢一度。OK， 比較窄嘅空間。好，咁就睇下佢9點嘅時候開邊一邊啦。啦，9點，望一望先。睇細啲先，呢個太大啦。都係集中在呢一度，咁等突破回測啦。咁就唔倒邊，唔倒方向，唔倒邊，等突破回測。呢度洗腳啦，上返嚟做，有冇 EB？冇，再等，冇。咁呢度有個睇下先，呢個都好似好嘢嚟嘅喎，停動，但係佢冇一個好強烈嘅打破慣性，所以我唔會喺呢度做，我等一個更加好嘅位置先。但全部呢啲大嘅位咧，集中晒呢度。我當睇個大先，變咗又落翻嚟呢度，再低嘅就係又喺翻呢度，掃翻呢度。咁我會擺多住喺呢度，掃多嘢，跟住呢度我守晒，都係一樣啦，做多住相同嘅嘢啦，或者守呢隻腳啦，因為佢今次落得嚟就會掃多一下深啲，咁樣，咁1比1嚟到呢度，好。咁至於呢度咧，都係要留意嘅位置啦。做咗一個停動，然後呢度有啲想做嘅其實，但我手邊咧，我手到嚟呢度喎，咁所以我要做後手，睇下佢出啲咩俾我。呢度啦，12點冇乜動能啦，1點做咗一個上去又抽翻落嚟嘅狀態啦，跟住 hit 翻呢個 POC 位，我再睇下先，睇下值唔值得做向下先。全部嘢都係搭晒喺呢一度，一係呢度落，一係就上返嚟再落。咁喺呢一刻嚟講咧，呢個係大力好勁嘛，即係呢一段升段 dominate 緊，咁唔再係跌，係變中性，所以呢度係唔值得做。直接多啲嘢俾我睇啦，2支針懟落去，歐盤決定要向下啦，咁我就要揾啲向下嘅嘢去做啦。咁先呢度做隻兩腳上返嚟，尾盤落，睇下可唔可以咁先。上返嚟。咦，你又好勁喎！變咗真係咁樣呢個位置望一望先，有咩睇咧？冇乜嘢睇。呢度一係打呢度，跟住先係再打埋個頂。咁我都係喺呢個位置等咯。尾盤嘅時候等有冇向下嘅動作做啦。9.3唔係7.3，
好大力射爆晒啦，2B，跟住收針，睇下先係咪又有啲數據嘢啦，估計能夠咁樣使法。hit 中晒打呢一嚿嘢打返晒落嚟，我要睇向下邊一嚿嘢，上面太大嚿啦上面，跟住落到嚟下邊好空虛喎。呢度啦，睇下先。如果純粹睇陰陽燭，呢度查晒佢先，比較難睇啲啦已經。呢度對上嚟，呢度做咗個兩頂618，即係呢段嘅618，呢段啦618啦，兩頂落，可唔可以咁樣？有機會。咁去返呢個位置有個疑似要互換啦，咁就睇佢向邊邊啦。7點幾 OK， 咁懟落去啦，我做，咁就等佢咩啦，向下啦。咁呢個睇下先，下邊我照唔照擺咧？下邊好空虛喎。再睇遠啲先。如果呢度咧，下邊我決定唔好擺嗰度啦，擺呢度啦，守呢度啦，守呢度。OK， 1比1都係咁行嘅啫。好，咁就個部署就咁樣啦。好，咁就睇下美股開，冇直接落咗，再睇觀察收針，有冇得 hit 中啊？應該 hit 中喎，hit 唔 hit 得中啊？唔係好肯定添，hit 中喎，呢度 hit 中喎。哇，好深，洗到好深。凌晨時間有冇得拯救咧？死咗。咁呢個入唔到嘅。好，咁就佢打埋下邊呢個位置，等我再拉遠少少先，收呢度。咁我入呢度，收呢度。但係咧，順勢到位未咧？互換618都得嘅，所以我拍翻個位置先，前底呢度係個前頂，呢度先係前頂，但未經過驗證，未驗證過嘅前頂。就呢個唔要先，4小時呢一支，出咗貓添，我睇嗰個4小時落咗嚟呢度喎，點算？出咗貓添，
照睇啦，照睇啦，我跟翻我之前嘅分析啦，一嘢懟落嚟。哦，呢一支上下針，咁我冇啦，我出貓俾佢上下針殺啦，唔可以咁出貓啊！市場上冇人有水晶球預知啊。好，跟住呢度又係一個真空嘅狀態啦，繼續睇。而家呢支禮拜一9點半，哇！你咁樣即係要做一個咁嘅動作，0.5呢度1:1，跟住回調618 0.5，咁又打上去啦。呢啲打緊大空間嘅嘢，好，拉落嚟睇下個位置係點嘅先。呢度，佢一嘢打穿咗，跟住再大啲嘅空間，睇下啲分佈係點樣先。一嘢打穿晒，攻呢度，合理，攻呢度，好，咁就即刻入咗注啦，跟住等回調睇下618位置有冇得再入啦。就跟住歐盤禮拜一橫行，尾盤冇乜反應啦，尾盤都爭少少，hit 中，兩嘢 stop loss 晒添，咁呢度 stop loss 咗啦。重要位置喎，唔好放棄啦，重要位置啦。咁我再整多個先，呢度啦。咁都好咩㗎啦，好多啦。好，掛盤過夜，就等第二朝啦。8點，咁就回調力量薄弱啦。下跌呢啲位置向下啦，睇下有冇啲向下啦。11點冇力啦，1點睇下1點咩反應先。1點要上攻，咁等歐盤都係弱啦。歐盤咁我做呢個啦，收呢度啦，咁下攻。尾盤震盪，呢個係禮拜三，禮拜二、禮拜一橫行懟落去，禮拜三向下，周二三高。OK，咁呢度1:1 VSP 啦，咁就因為1點啦，所以係冇得睇㗎啦。咁就去到 next day。下盤睇下開瞓醒係啲咩先？下盤瞓醒係咁樣咯。呢度再睇9點，哇喺9點好大力抽上嚟，high 中咗 VSP。
如果向上攻呢一刻要向上攻就打呢度，所以要穿過呢度。呢嚿嘢睇下打唔打爆，再觀察打爆向上攻。歐盤嗱，呢度向上就延續突破啦，一係就回調呢個位置，報住呢度啦，延續突破咁好大支啦，咁我就等佢回調618啦，回調呢度，望一望先，因為回得都好急，望一望先，睇下佢係出啲咩俾我先。呢度落到呢度真空區，即係我要掛呢一個。嗱，我要睇動能㗎，唔係直接掛嘅。我呢個係想入呢個位置嘅，踩住支持，繼續向上喎，好強喎，咁我就要追單啦。呢度向上攻，冇啦。呢啲係1點唔關事，等第二日啦。呢個禮拜4嚟嘅。2、3低位，禮拜4向上，禮拜5回調向上咯。我等第二朝先，都冇得做㗎啦。呢啲凌晨時間。OK， 好，去到進入第二朝啦。第二朝嘅時間，呢度成嚿嘢儲咗堆單喺度，然後咧咁平均，都係打上邊咯，都係咁打上邊咯。好，咁而家個市場狀態就上行震盪啦，上行震盪一啲咁嘅樣咯，或者拉斜啲都得嘅，咁嘅樣橫行，總之就橫行，等9點10點突破，但係太近目標啦，我都冇得做㗎啦已經。歐盤有冇啲向下嘅嘢俾我做啦？呢度打返落嚟，向下回調弱啦。尾盤有冇啲奇怪一嘢大動能啊？尾盤冇力，延續向上，冇得做啦，冇得做，跟住等禮拜5下盤開，繼續向上隊啦，繼續向上隊啦，延續向上睇下有冇邊啲位置可以向上做啦。11點都係嚟冇力嘅，等1點，1點向下攻，呢度做呢度咯，咁就守呢度啦，守遠少少啦。呢個真空位置再去返呢度，好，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先。4點歐盤消耗返呢一支尾盤時段，冇位做啦，震盪啦，最高又好容易殺落嚟啦。
如果咁樣追高，好危險啦。去到呢度上邊，咁有機會延續突破嘅，咁就都冇辦法㗎啦。如果佢真係繼續咁樣延續突破，因為太震喎呢啲，你冇理由已經15分鐘圖喎，即係冇理由喺呢隻腳咁樣買上去呢度幾蚊、十幾蚊，雖然十幾蚊都唔少，但係呢啲已經唔係15分鐘圖玩嘅嘢咯。一個 gap down，又踩翻住飄絲位置啦，睇下會唔會？咦，有動能。俾多隻腳我，兩腳停，兩腳有動就入，動就入。諗下先，咁樣動法，諗先。尷尬，咁樣我變咗中間喎，橫行中間喎，唔入，等佢落多嘢落嚟或者抽2B。咦？呢度有啲似模似樣啦，食穿佢，又係行返中間，攞8動做，好細嘅空間度，打到1比1係幾多先？打頂，唔係，睇下時間先，睇埋時間先，唔得喎，尾盤洗 Q 佢喎，即係呢啲咁鬼陰濕，尾盤可能洗到咁樣喎，有機會咁鬼陰濕唔做。咦，尾盤洗啦，出2B 就做，入返嚟。做啦，守呢度啦，0.5，因為信心唔大，我搏佢2B，有啲賭，守得太多就冇得食咯，守得少啲就有得食咯。其實呢個位我想走，不過當刻冇判斷就算啦。做咗2腳我就唔走㗎啦，佢打落嚟掃落嚟就下一格啦。我搏佢繼續向上。睇先幾點啊？我凌晨㗎，冇得走，亦都冇得走啦。呢啲12點瞓覺啦，即係等朝早開派彩。9點、10點呢度個禁區。睇先，呢度好大嚿嘢喎，冇乜嘢睇喎，睇返啲細啲嘅嘢先。呢度又要震一輪，呢度係一個支持。我咁樣減風險啦，不如咁樣推咯。推，既然佢行咗啲嘢出嚟，我就咩咯？我就咁樣推咯。咁我呢度就食半流半啦。食半，唔流半，因為佢震盪我就由佢啦。因為始終向上嘅利潤空間都有喺度啦。嗱，呢度冇推就冇事啦。Stop loss 就打和啦，繼續飛啦。咁呢一日都過晒啦。好，第二招嗱，咁啊好彩咪搏到咯。咁呢度有嚿橫行嘅突破回測利潤加倉。
好，咁我望埋如果上去係點樣上先，都係 POC 位置。咁呢度廢啦，即係其實都係喺呢啲位置咯，呢個位咯，嗰啲位廢㗎啦。咁等啦，咁有倉喺手又自然舒服啲啦，做得佢唔會怕 miss trade 啦，又唔會怕咩成啦。一點嚟啦，歐盤連續向上好強，連續向上歐盤呢啲不停咁扯上去冇位入㗎啦。先呢度係呢度要打落嚟。咁我嚟到呢一個位止賺啦，即係我打爆咗呢個結構，我止賺啦。咁我繼續向上啦，睇下幾多有幾多啦，打爆咗就即係我當呢度了結啦。到時先，因為佢繼續向緊上啊嘛，推止賺推呢度。咁而家尾盤一嚿咁樣嘅嘢啦，可能繼續向上啦，好強啦。冇得加倉啊，呢啲唔加倉。咁又繼續懟上去啦。咁就將個止賺位擺翻呢度啦，因為佢可以突破回測呢度。咁落翻嚟呢度打穿呢度。打穿呢度就可能打埋呢度，咁冇意思啦。咁呢度啦，俾少少空間佢啦。咁就行到嚟呢度啦。然後，哇，繼續飛。gap up 啊。咁就推到嚟呢度咯。禁區守禁區咯。哇係，咁睇下先。哇，佢咁樣飛法冇嘢做喎。呢度，哦，佢咁樣儲咗一堆單呢度。如果大力懟落嚟就走㗎啦，要喺呢度再重新部署啦。呢度都係啲真空位。咁而家呢個星期四咯。繼續順勢咯。hit 中咗啦，hit 中咗，咁呢度呢一個了結啦，呢度咁1:7唔錯。咁望遠啲先。哦嚇，落嚟呢度，咁就喺呢度做咯，守呢度咯。既然都咁遙遠啊目標，咁等一等啦，未必咁快嘅。順勢交易，歐盤睇下佢想點先。2B 睇下有冇位做先。1:1喺呢度啊，有啲尷尬，唔想喺呢個位做都喺呢度做啦，做都喺呢個位度做啦，唔好喺嗰啲位做啦。觀察唔入嘅，觀察尾盤睇下佢出咩先。7.3，咦？哇！食穿喎。停動互換，呢度食穿喎，但未打破慣性喎。打破慣性就做一個延續波段啦，唔好逆勢，唔好咁進取啦。9點10點回調，
回調點到啦，睇先，哇2點啦已經，唉又過咗時間添，冇得做啦，等第二朝。咁唔做有個好處就係第二朝即刻飛上去咯，飛晒上去咯。咁即係要喺啲高啲嘅位置揾一個回調點入啦。順勢交易係啦，咁樣再睇近啲先，睇呢一段，呢一段喺下邊喎，所有嘢都 OK。呢度上嚟，呢度咁樣上嚟，等回調，話一個突破回叉向上，咁樣扯上去，好強，好強，又到咪冇啦，又到 next day 啦。禮拜二亞盤，呢個唔好阻住先。禮拜二亞盤就繼續又咁樣扯上去，哇！又係咁樣咁難做，收復，亦呢度互換呢度，睇下有冇先，冇直接上咗，咁就係啦，禁區啦，好明顯啦，都係等歐盤呢個唔做，我要做呢個守呢度向上觀察，唔係即刻入嘅，但係佢係咪勁快咁大支隊落嚟？觀察，唔做，再睇幾點？哇！又到瞓覺時間，朝早8點啦。OK， 唔做有個好處啦，唔做唔輸啦，咁咪呢度 gap 翻落嚟。好，咁就呢度落翻嚟，望一望啲重要位置先。呢度咁大段嘅618，咁我呢度試一試佢咯，直撞守呢度咯，呢個直撞嘅，跟住搏佢好大動能咁樣洗嘢又抽針咁樣嗰種咯。呢度要觀察，睇下9點發生咩事先。9點車翻上去，10點換翻落嚟，11點、12點、1點繼續向下，歐盤繼續向下，做兩腳，做隻兩腳向上抽，再向下打，做隻兩腳向上抽呢度。咁但係都如果唔係好細空間做，就要等咯。突破回測，尾盤做橫行突破回測。OK， 咁冇啦，向上嘅就冇啦，等呢個位。又到凌晨啦。睇下先，唔返呢個位喎，繼續車返上去。呢個禮拜四9點幾，
觀察下先，觀察下先。開始有啲形勢轉變啦。呢度要打上去上邊，即係佢唔肯落嚟呢度，一隻腳兩隻腳洗倉回調呢度，回返呢個禁區嘅位置向上，禁區守禁區向上1比1一定有啦。咁啊睇下有冇先，咦中咗，唔靚唔靚唔靚啊！我決定了結啦，呢度手動了結啦。佢再延續向上，我先再做。歐盤7點幾7.3，睇睇尾盤有咩事先。原生動能睇先，停動互換，中性向下，試一試啦。橫行突破回測守返中間啦，1比1直推。哇！打頂啊要。哦 shit， 死咗。都好賭啦，呢下好賭。咁再觀察下先啦。好明顯見到練槍練咗一段時間，攰攰地，跟住好想入，跟住完咗佢。數一數先，而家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槍。玩咗幾耐啊？唔記得咗，睇返4小時圖先。集中咗呢度，都係等下邊咯。呢度頂住咗，一係佢突破咗我先再做。橫行啦。